Hello，分享一下我帶咗咩化妝品過嚟西班牙啦。咁就底妝就係 BB cushion 啦，跟住打底防曬啦，跟住有一個蜜粉，然後就呢個底霜啦，跟住呢個遮瑕，指甲油，呢個就係修容啦，呢個打亮。今次嘅唇膏係Dior 呢一支燒紅肉628紅顏色，住就聽日咧就會用呢一個嘅，今日就用咗呢一個啦。買個新袋，跟住仲買咗一個新嘅袋啦，係喺西班牙嗰個舊城區度買，超靚咯！佢有鎖啦，跟住有個拉鏈係咁，有一個小鎖。因為英國嗰邊試過加封咗，一定要分作客嘅一定要。而家你望到呢個門口，一陣間咧我哋咁樣入到去嗰個門口，望到啲個徽章啊，同埋有啲咁嘅標語咧，我哋喺度影翻張合照嚟到呢度。都嚟買波衫啊！呢度多條頸巾就多得件衫㗎啦。西班牙最出名嘅路易啊！如果我哋話睇啱入咗嚟間好靚嘅咖啡試下，仲有咩試？點咗個咖啡，點咗個熱咖啡。
哋個門口仲要係金色㗎。有靚女喺度打卡。嚟到皇宮啦，而家超靚啊呢度。不過今日我哋冇買票入去，都好想買票入去，如果有時間。周圍都好多遊客喺度影相。不過導遊話呢度係高危，所以大家要小心。Cheese。係我哋嘅 lunch 今日。買咗呢間。係咯。調轉咗但因為嗰頭睇啊，係咯。嗰邊睇。¿Dónde va la figurita esta?
我哋而家喺個酒店嗰度呆坐，喺度呆坐，然後嚟咗酒店附近嘅麥當勞食嘢，飲罐啤酒。Cheers！呢個旅程真係好搞笑。拜拜！上機再同大家記錄啦。係我嘅啤酒同埋薯條啊！Nice。